跟住睇下將軍澳呢個 Grand Season 323尺一房單位，400幾萬嘅單位嘅狀況係點樣啦？嗱，首先大門入嚟之後，呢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咁就有微波爐、爐頭同埋抽油煙機嘅。咁呢邊可以放個2人飯台啦，都非常寬鬆。門口仲有個鞋櫃，跟住呢邊我睇下嗰個客廳嘅狀況啦。呢邊可以放電視櫃，另一邊可以放梳化啦。3合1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一邊就可以維修冷氣嘅時候非常方便啦。呢度仲有好多位置係可以做啲曬浪嘅工作，或者喺度嘆茶啦。我哋睇下套房嘅狀況啦。放雙人床仲有好多位置，另外一邊係落地玻璃同埋一個大窗門，跟住之後呢邊可以放個大衣櫃啦。我哋睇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寬闊㗎。佢有一個大嘅企缸，沖涼就係非常舒服啦。